上一次我哋就講個方法，今次有咗個理論根底咧，大家就明白，因為嗰個尾轆咧，你要佢突然之間改變個位置咧，係唔係咁容易嘅？嗱，如果你個停車場唔夠闊嘅，你又想用呢一招咧，有冇辦法咧？嗱，不久之前我哋拍過一套片，講關於偷位啊，當中介紹咗一個概念，就係扭軚嘅時候咧，原來4個轆係繞住同一個圓心咁樣去轉，於是乎咧，前面嗰兩個轆咧個半徑咧就會大啲，所以咧你向前行咧佢就會走得快啲嘅車頭，後邊嗰兩個轆咧就轉得冇咁快喎，所以如果你靠扭軚想去調整嗰個尾轆嘅位置咧，就唔係咁容易啊！因此我哋建議大家要偷位要偷早啲啊嘛，因為需要時間俾個尾轆去改變佢嗰個位置。呢一個咁樣嘅概念咧，其實如果褪後一樣成立嘅。你褪後咧，扭軚4個轆一樣係繞住同一個中心咁樣轉。咁如果我哋將呢個理論咧運用喺泊位，又會係點咧？大家一定睇嗰套片嘅，我哋喺舊台拍嘅，收視都唔錯㗎。就講泊位啊，嗱，譬如用 L 位咁計啦，我哋係將個車由個位度駛出嚟，然之後記住幾個最重要嘅位置。你架車駛出去嘅時候咧，就有幾個重要步驟。第一個就係你開始扭軚啦，咁個人個膊頭起碼過咗隔離嘅車先啦，咁你扭出去，扭盡咯喎。有一刻咧，嗰個轆係好接近隔離嘅車嘅車頭，或者係嗰個位嘅角嘅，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，因為一陣間我哋翻入嚟嘅時候咧，係會遇到同樣嘅情景。如果你翻入嚟嘅時候過咗呢一關咧，剩低落嚟嘅就好容易處理啦。其實泊位最重要目的咧就係將架車倒後去揾呢一點，就係打斜咗個車個尾轆咧係入到個車位個角。嗱，我哋出晒個位之後，架車睇下兩邊直晒啦，直晒我哋回翻直堂軚啦。嗱，咁咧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如果係去到某一個停車場嗰度，你揾位泊咧，你睇睇個倒後鏡，而家嗰個位喺你呢個鏡嘅位置裏邊，你架車喺條馬路嘅位置啦，同個停車場嘅位置，只要係一樣嘅話咧，你就一定泊得翻入去個位度。咁我哋然之後褪後啦嚇，去到啱啱個停車位喺我哋嘅鏡嘅中間度咧，就可以開始扭軚啦。褪後嘅時候咧，就記住我哋個轉向理論喎。你一扭軚，咁啊4個轆就會走出4條弧線啦。而我哋最關心嘅咧就係內彎嗰個車轆同車位個角嘅關係喎。當然啦，我哋知道4個轆一齊轉彎嘅時候咧，車頭外彎嗰個轆咧個半徑係走得最大嘅，係最容易撞到嘢嘅。咁我哋要留意。當個車入咗個角之後咧，剩低落嚟咧就係修正個車身同個位之間兩邊白線入晒㗎啦。上一次我哋就講個方法，今次有咗個理論根底咧，大家就明白，因為嗰個尾轆咧，你要佢突然之間改變個位置咧，係唔係咁容易嘅？所以你由第一刻開始褪後咧，你就要關注住嗰個尾轆同個位嘅關係。咁有咗呢一個咁嘅概念咧，你嗰個泊位咧就會更加明白點解我之前要叫你咁樣做。好多朋友都問，其實泊位嘅時候係咪可以先將個車頭向另外一邊扭，咁啊方便啲泊咧？嗱，事實上係嘅。如果你個停車場係夠闊嘅話咧，你經過位之後咧，你就扭開少少，咁其實就目的係你早啲喺個鏡嗰度見到嗰個停車位嘅入口啫。咁嗰個方法同我哋教嘅係一樣嘅。你見到個入口，扭軚個尾轆追住嗰個位嘅角，扭軚嘅時候咧，我哋講過啦，個前轆外彎嘅轆咧轉向個半徑係最大嘅，好容易撞到嘢嘅。咁我哋必須要留意。咁我哋發覺扭歪咗少少咧，入位係真係容易好多嘅喎。咁當然喺個停車場夠闊嘅情況之下啦，呢個扭軚出去呢個方法咧，純粹就係 skip 咗我教嗰個方法嘅前面嗰段。咁係咪好好用咧？當然好用啊，但係有條件嘅，就係個停車場要夠闊至得嘅。嗱，如果你個停車場唔夠闊嘅，你又想用呢一招咧，有冇辦法咧？都有嘅，就係見到位嘅時候咧，先將個車頭咧係駛向貼近個位，
個頭轆經過咗個位之後咧，你就向外扭。其實呢個目的咧就係將嗰個尾轆啊搬到去接近嗰個停車位嘅入口。咁你再泊位嘅時候咧，就會好方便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咯，當你嗰個停車場係非常之窄，如果係啱啱好嘅話咧，呢一招咧未必用得到嘅，可能都係乖乖地用翻我教嗰個最傳統嗰個方法。嗱，呢段片咧就簡簡單單就講咗一個好常用嘅泊 L 位嘅 tips 啦。咁坦白講啊，呢招我成日都用嘅，只要個停車場個位係夠闊咧，我都會用嘅。咁講到泊位，大家當然就認為 S 位更加難啦。我哋下一次咧就會用翻同樣嘅轉向理論去分析一下 S 位應該係點樣泊法，同埋除咗我哋以前教嘅方法之外咧，仲有冇啲特別嘅 tips 咧？喜歡呢條片嘅朋友咧，歡迎你多啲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啦。如果仲未訂閱嘅，記得訂閱，撳埋個鐘仔。咁喜歡嘅話，亦都可以用 Super Thanks 嚟支持我哋啊！多謝先。呢個場我淨係見一個人快過我啫，就係我仔，我仔揸大把人快過我。